精神醫學揭秘咁大埔宏福苑火災到而家都3個禮拜啦。咁嚟緊就好快就即係1個月㗎啦。咁點解會講呢樣嘢咧？因為我哋會出現一啲叫創傷後壓力後遺症，通常就會喺一啲創傷之後，可能1個月之後咧就會出現㗎。咁PTSD 啦，所謂嘅叫做咁啊，苗醫生講一講。好啊，好啊。嗱，我想第一樣先至聲明咧，唔係個個人有遇到一啲嘅災難或者係好大嘅事故都會係有 PTSD 嘅嚇，唔係個個都會有。而我哋大約上做過一啲統計咧，應該係有2成到4成人到啦。有啲話個大約個平均數係25%，係即係話換言之係有4個有1個。所以其實絕大部分應該話係有7成人都冇呢啲事嘅嚇。咁但係亦都有啲不幸嘅2-3成人係會有呢個 PTSD。咁咩叫 PTSD 啊，苗醫生？嗱，PTSD 咧個症狀同我哋頭先講嘅急性上一集講嘅急性壓力個反應咧係唔同嘅。PTSD 係主要係有4個大症狀。咁第一個症狀咧，佢個身體個警覺狀態成日都係保持住，即係佢成日都覺得係，咦？點解我好似鬆唔到落嚟嘅？我好似成日個人聽到啲聲好似警鐘咁啊！我覺得樣樣好似杯弓蛇影咁啊！個人一個好警覺狀態。呢個係佢唔係心理嘅，係心理嘅，唔係 physical 嘅。physical，佢 physical 係一個警覺狀態，即係生理嘅。生理係啦，即係佢有一種比較我哋叫做 hyper arousal，即係佢係個人好着啊，好似成日都係驚弓之鳥咁樣，嚇親咁樣。即係超級 alert 咁樣。好 alert 係啦，即係好似嚇親咁樣。嗱，呢個係好多時我哋都會見，咁佢會心跳啊，會手震啊，會即係會出汗啊等等啦，呢啲都係一啲嘅反應啦。咁第二個咧，我哋都會好常見特徵嚟嘅就係回閃嘅一種係不受控嘅回閃現象。咩叫回閃咧？英文叫 flashback， 係啦，回閃就係無啦啦做緊嘢揸緊車，突然間一入咗個畫面就係個火場嘅畫面啊，屍體嘅狀況啊，或者係一啲嘅人嘅喊聲啊，突然間啲畫面走翻出嚟，係完全係你不受控。突襲嚟嘅。突襲係啦，突襲係冇得控制。係呢啲回閃，甚至夢境都會出現。咁有冇話幾頻密定係冇一定？好難講。係可以話係好隨機，亦都可以話好唔受控。係啦，咁所以啲回閃現象都係特徵嚟嘅。第三係乜嘢咧？第三係極度嘅迴避啊！嗱，迴避乜嘢咧？連可能宏福呢個字都唔好提嚇，迴避響大埔都唔敢去，變咗一個禁忌咁樣。禁忌啦！我大埔唔去噶啦，去一係就係去沙田啦，即係 skip 咗大埔，可能我就去太和啦咁樣嚇。可能我揸車都唔係好想見嗰幾棟嘢，因為一揸車入口就會見到噶嘛。嗰幾棟嘢都幾當眼。有時呢啲情況咧，個側跟嗰啲人都會配合佢喎。係啊，即係佢唔去我哋大家都唔好提，好似變咗個 taboo 咁樣，好刻意咁。係啊，迴避或者唔想提、唔想講、唔想知嚇，迴避嗰啲場景唔去，去到就腳軟咁樣，係啦。咁呢啲迴避，咁但係最我覺得係最重要係第四個，係你突然間你覺得一路以來你嘅自己安心立命嘅一啲嘅諗法、一啲嘅信念係瓦解。我哋成日都話呢個係一個叫做係 shatter 咗嘅 assumptions， 一個崩裂咗嘅假設，對呢個世界、對呢個世界觀，我哋嘅信念係破裂晒。咁呢個先最慘啊，最無常、最慘就係呢樣嘢。我以為好地地㗎啦，我供完層樓退休啦，食得幾多即係有得住，香港地有得住就得㗎啦嘛。我冇諗過啊，唔係㗎喎，可以突然間場火乜都冇㗎喎，我冇諗過喎，我冇諗過成家人可以就咁冇咗㗎喎。乜都冇晒喎，即係我相信呢一種對於嗰種安全感同埋嗰種信任感係瓦解晒。呢個先係最難搞嘅嘢，先至點解創傷後壓力後遺症係一樣唔係幾容易處理嘅嘢。我諗都係相信係個底層嘅信念，嗰個安心立命嘅根基係揈甩咗。你啱啱講嗰個即係最尾嗰點，即係好似嗰個崩塌咗咁樣，個信念崩塌咗嗰樣嘢咧，佢具體嘅表現係點樣咧？即係佢係灰晒對呢個世界定係？佢係啊，你講得啱啊！我唔敢安排嘢啊！我唔敢再諗我1-2年後做咩，我點諗啫？我前邊點行啫？我都唔知係咩路
交叉路啊、掘頭路係咩路咧？我睇唔到啊，我都唔知點落去，即係有一種咁樣嘅淆底嘅感覺、迷失嘅迷惘嘅感覺，係啦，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第4樣，係啦，好啦。咁咧，我哋上一集都講過啦，個創傷喺個身體裏邊啦。咁而呢個嘅創傷後壓力後遺症 PTSD 咧，我哋都要做好多身體嘅工作嘅，包括咗我哋頭先講嘅身體體驗療法啦，我哋之前講咗啦。咁另外可以做翻啲嘅係 trauma sensitive 嘅瑜伽啦，即係對於係你個哀傷嗰個災難引起致一啲嘅身體不適，可以做一啲瑜伽去舒緩啦。但係除此之外咧，仲有好多特別啲嘅治療嘅。係。咁我哋講係嗰啲咩治療咧？係都係一啲身體上面嘅治療，係雙側刺激法。哦。雙側刺激法係啲乜嘢咧？最典型咧就係叫做 EMDR，就係快速眼球去敏及再處理法。因為實在太長啦個字，係 eye movement desensitization and reprocessing， 英文就係 EMDR，係啦。佢點做嘅咧？其實係咁，假設咁兩邊刺激，例如我拍兩邊，拍輪流咁拍，咁咧你一路諗翻起嗰個場景，一路咁拍，咁或者呢兩邊咁樣聲交替，諗住個場景，諗住個場景，然後交替咁做，係啦。咁或者係。有啲人就會用眼啊，望左望右，望左望右。咁目的係你諗住嘅場景，諗住嗰啲嘅記憶，而係當你做個雙側刺激法嘅時候咧，有咩效果咧？係將你入邊個杏仁核好驚個部分，係同你個海馬體記憶個部分係做一個整合啊，做翻一個整合同一個處理。咁呢樣嘢發現都係有用嘅。咁呢個亦都係身體上面嘅治療嚟嘅嚇。咁你拍。或者係咁樣去咁樣啦，或者咁樣啦，都得嘅，係啦。咁有時會有治療師幫你手，因為當你係處理緊一啲咁嘅創傷情緒嘅時候咧，有時唔係咁順利嘅。咁如果有個治療師睇住咧，係會好啲嘅。咁同埋你係，如果啲聲係個治療師俾你咧，係會更加係會好啲嘅。係啦。你啱啱話諗翻住嗰個情況，咁即係話其實你正視嗰樣嘢，要正視嗰樣嘢，係啦。咁同埋係做嗱，我當冇治療師啦嚇，唔係未必個個都有治療師啦。咁啊做幾耐，同埋即係每次做幾耐，同埋一日 how often 做幾多次？嗱呢個咧我自己就好少親自做嘅，係啦。咁咧就要揾啲我多數揾啲輔導員做啦，揾啲社工做啦，或者揾一啲係臨床心理專家做啦。佢哋通常我諗係做。我都要睇翻呢啲時間，我諗係10零分鐘啊咁樣啦。阿苗醫生，我想問下，自己做係咪安唔安全㗎咧？因為你真係刻意去諗翻嗰件事喎，會唔會即係反而搞到自己走火入魔？所以咧，可能第一次、第二次咧，我覺得比較好啲咧，係有治療師。聽起上嚟好似穩陣啲。冇錯啦，係啦，負責任啲，啱啊，自己做。但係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叫雙側刺激法。即係熟咗可以自己做啦。係啦，咁你慢慢可以自己試下咁樣嚇，因為發明呢個眼 EMDR 嗰個人咧，因為個中文都幾難讀，咁咧就係其實個人就有一次係無意間咁樣係行搭一架車，經過一個公園，咁啊坐一架車度，一路望住啲景物，係咁樣走，係咁樣走，佢又諗起嗰件事，佢落咗車之後發現個人好咗啲喎。咁咧就係隻眼一路咁喐，一路咁喐，而佢又諗起嗰件事，一路咁睇住出邊嘅風景，係咁喐，係咁喐。咁佢落咗車之後咧，係好啲喎。即係無意間發現咗，然後跟住再建構成一種方法。冇錯啦，嚇！我記得就係咁樣起源嘅，係啦。咁仲有啲乜嘢咧？就係仲有啲真係要講下嘢啦。嗰啲講下嘢嗰啲係乜嘢咧？我哋叫做係 trauma focus CBT， 係集中喺個災難性上面嘅認知行為治療。咁係啲乜嘢咧？係正如有啲例如幸存者嘅內疚啦，咁可能佢會仲諗緊一啲內疚嘅嘢啦，或者佢諗到啲嘢好災難化啦，佢會諗到自己係好唔應該啦，或者係覺得自己做錯咗好多嘢啦，自責啦。咁呢啲好扭曲嘅迷思同埋思想咧，並唔係太有用嘅，係啦。咁可能就係喺呢一部分咧，治療師會幫佢睇翻佢個迷思。係點樣唔好一廂情願去解釋，而係點樣慢慢係將佢處理翻，令到佢能夠係有翻一個即係唔好咁走火，即係走埋一邊咁去諗啦。鑽牛角尖啦。係啦，冇錯啦。咁能夠係諗得比較係
正面啲，可以有第二個 perspective、第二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咁我哋就叫做呢個係一個係創傷焦點嘅認知行為治療。咁亦都可以做呢個嘅，係啦。好啦，咁咧除咗呢個之外咧，仲有啲嘢可以做嘅。咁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咧亦都可以我哋話有一個叫做係ACT 啊，就係話係接納同埋係承諾嘅一個治療法啦。咩叫接納承諾啊？你講到咁即係咁空泛係啲乜嘢咧？即係接納嘅意思，我接納同呢啲唔係幾好嘅災難嘅不安嘅情緒係共存。但我亦都係要承諾自己咧，係要活出有價值嘅生活。然後我用行動去取代我個腦裏邊嘅小劇場，就係不停咁反芻，不停咁諗，不停咁諗。與其我不停咁諗，不停咁諗，不如我用行動啦。咁呢個係一個幾新即係第三個波嘅治療嚟嘅。我哋話第一個波就係呢個心理分析啦，第二波就係認知行為治療啦，而第三波咧就係接納同埋承諾治療，就係第三波。典型嘅例子係乜嘢咧？典型嘅例子就係嗰陣時候喺奧地利嗰個集中營嗰個醫生，德國醫生 Viktor Frankl， 佢就活出 ACT 呢樣嘢啦。佢點活出咧？我要睇下，我要同呢個受苦受難，我要同佢一齊，我要同 suffering 一齊，而喺當中我要諗一諗 suffering 究竟係俾我有啲咩嘅價值同埋意義，然後我要將呢樣嘢第日點樣用行動喺個講台度講翻俾人聽。受苦唔係淨係一個負面嘅嘢，而喺受苦當中，我哋仲有一個自由，就係我哋點樣面對苦難嘅自由。呢個係我哋人嘅尊嚴同自由。呢個就係Viktor Frankl， 佢後來成立咗一個叫意義治療法，就係當佢喺3年半唔知道幾時可以出呢個咁殘酷嘅集中營嗰時候，佢諗到呢個意義治療法出嚟，就係佢經歷咗好多苦難。咁呢個係完完全全係一個好美麗嘅demonstration， 一個示範係咩叫 ACT 係啦。佢真係好叻喎，係咯，係好叻喎，真係喺一個咁樣嘅咁災難同埋咁絕望可以咁講嘅環境裏邊，佢可以將佢扭到成為一種正面嘅睇法，就算係都冇嘢慘得過喺集中營啦，係嘛？冇錯啦，佢集中營佢都可以揾到一個 edge 出嚟，將佢變咗個正面，仲付諸行動。冇錯啦，你可以剝咗我啲衫，你可以唔俾嘢我食。但係你唔可以攞走我對呢件事嘅態度。呢個就係佢講嘅。呢個最後呢個係我個自由，係亦都係我尊嚴。但係啱啱講嗰3樣嘢都係有個先後次序嘅，因為呢個係第三層，就唔好唔係話即係第一次就即刻做就唔係嘅。即係我呢啲我係都你講得好啱，你提醒翻我，其實最好都係要有治療師幫下你嘅，係啦，即係唔係話我聽到個名我就走去咁做。嗱都仲有嘅，我哋就仲覺得咧，你自己之後可以做嘅係乜嘢咧？書寫啊！因為我哋話一啲抒發性嘅書寫咧係一種整合嚟嘅，你將裏邊內心嘅感覺用文字去表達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你係一種入邊內心嘅整合。你講出嚟都冇咁好啊，你寫出嚟係一個好大好大嘅整合，係一個自己對自己嘅敘事治療嚟嘅。呢個係，咁我覺得都係有用嘅。咁當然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睇人啦，有啲人寫唔到嘅，咁唔緊要，但係可能呢支筆都係一個治療工具嚟嘅，係啦，呢個要提醒。咁跟住我就覺得你開始要接觸翻人啦。咁我就頭先聽你講話有啲人係好似連玩都唔敢去玩啊，笑都唔敢去笑啊。你係咪有啲咁嘅例子啊？聽我諗好多都有啊。而家即係普遍嘅現象都會有見到下啦。即係譬如最近有一個情況我見到嘅，我唔係直接見到嘅，但係我係喺啲網台嗰度聽到有人講，即係佢再敘述翻呢樣嘢啦。咁佢就係話有一家三口咁樣啦，去迪士尼樂園玩最近，咁佢哋將一家三口裏邊好開心嘅迪士尼嘅相片擺咗上去啲即係 social media 嗰度，結果都喺 social media 嗰度俾人聲討咁樣，俾人鬧到飛起，或者係呢個時候災難你仲喺度好似 show happiness 咁啊，你 show off 你自己 happiness 咁樣，咁即係有咁樣嘅情況啦。咁或者係就嚟聖誕啦，咁我哋啱啱即係早一排啦，即係教育局都出咗就話好。積極建議啲學校取消啲聖誕嘅開心嘅活動啊，即係佢唔係強制性，但係積極建議咁我諗校方都會有壓力啦咁樣，咁所以就好多 party 啊取消咗，咁有好多學生仔同學仔當然佢哋都會好唔開心啦。咁見到佢哋都出嚟講就係話食物又買晒啦，裝飾又買晒，我諗嗰啲都係其次啊，而係
即係大家覺得呢個機會咁難得，係有啲人就話可能今次已經係我中學最後一次機會啦嚇。咁呢個第二啦，第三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話，佢哋覺得係咪應該要咁咧？即係咪我哋係咪即係咩都唔使做咧嚇？即係你有咩睇法咧？我睇法咧就係去到呢個階段咧，即係我覺得我就頭先一路數落去啦，就係其實我哋都需要有翻呢啲嘢，我哋需要有翻社交嗰啲情緒嘅嘢，因為咧有時我哋個情緒係停住咗嘅，唔流動嘅。咁但係你係個哀傷又表達唔到，快樂亦都表達唔到。但係有啲時候我哋有啲開心嘅時間，有啲分，有啲 joy，可能亦都帶動到個情緒。你係有快樂嘅時候，但係亦都會帶動埋，原來我都可以係表達到我悲哀，表達到我啲悲傷。咁我有時覺得要令到你個所謂 motion 啊嘛，情緒要流動啊嘛，你唔可以一池死水咁乜嘢都停止，就叫做一個哀悼，唔係咁樣。我有時覺得去到某啲階段，當你自己平復啲，可以重新建立翻，同人吹下水啦，有啲做一啲大家都會覺得有啲好玩啲嘅嘢啦，例如一齊去 barbecue，我覺得冇乜問題嘅呢啲，我自己嚟睇。咁而呢啲嘅連結都係俾我哋覺得我哋重新係入翻去生活嘅軌道，亦都俾我哋有翻一種人與人之間嗰種嘅相濡以沫啦，同埋我哋嗰種嘅安全感向翻到啦，係啦。咁到最 last 啦 ，last but not the least 就係 post-traumatic growth 創傷後成長。當我哋清理晒呢啲嘅時候咧，創傷未必一定係將我哋打壓到我哋係一劈嘢咁嘅，係甚至有啲人個花樽打爛咗，呢啲係碎片的，而且佢係碎片。但係可唔可以將呢啲碎片砌成唔係一個花樽，而係另一個更加偉大嘅藝術品咧？我唔知道。咁呢個就叫創傷後成長。Viktor Frankl 就係一個創傷後成長嚇，絕對係。係啦。咁我諗我哋起碼要知道創傷後成長，一個花樽打爛咗，就算變成碎片都好，佢係我哋要知道佢係有機會係能夠 recreate 成為另一樣更加有意義嘅嘢嘅，係唔會係永遠絕望嘅，係永遠都係有希望嘅嚇。咁我哋呢一集就講到呢度啦嚇。